個黑色嘅機械係我哋第一個識得自主巡航嘅巡檢系統。呢一隻唔係一般嘅機械狗，自主巡航唔使人跟住，有6隻腳穩陣行樓梯，紅外線眼睛睇清前路，毒氣探測即時通報，水務署最強科技，一狗在手，濾水廠通行無阻。咁點解我哋會揀到6足呢？係6足嘅機械狗呢，佢喺無論定位啦、導航啦，佢巡檢期間嘅穩定性呢個運作呢，都係比較出色嘅。同時間呢個6足機人嘅廠商呢，佢哋有一個控制嘅平台呢，我哋亦都發覺係嗰個兼容性係比較高嘅。佢就配備咗2個設備嘅，主要咁呢個就係一個雙光平台。右手邊呢個咧就係一個紅外線嘅鏡頭，其實主要用嚟就係探測一啲熱能嘅。譬如我哋喺水廠啦，有設備啊，可能有啲摩打啊，咁轉動咧會產生一啲熱能啦。咁呢個熱能探測咧就可以幫我哋探測到究竟呢個設備咧會唔會過熱啦，或者會唔會有啲異常出現咧？左邊呢個咧就深度嘅鏡頭嚟嘅。咁呢個深度鏡頭咧其實就係幫助翻狗狗去做嗰個導航嘅時候咧，佢前後亦都裝咗一個雷射雷達啦，佢可以收到一個衛星嘅信號嘅，咁就可以幫佢咧創造一個 point cloud map 咧，就幫助佢喺行動巡檢當中咧穩定嗰個巡航啦，同埋定位係準確啲嘅。咁後邊呢度見到咧有個紅燈呢個咧，其實係我哋一個氣體嘅探測器。咁呢個氣體探測器咧，佢可以幫我探測到氯氣啦。咁同埋我哋有時話密閉空間啦，講緊4合1啦，講緊methane 啊、CH4 啊、CO 啊呢啲氣體咧，其實佢都有幫助我哋咧去一啲高危嘅地方啦，做巡檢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先用機械狗去介入嗰個場景去做一個檢測，咁睇下探測到會唔會有啲異常嘅氣體先嘅，咁就可以大大提升咗咧我哋做巡檢任務嘅時候嗰個安全性。咁自動巡航方面咧，當我哋幫呢個機械狗咧去編定咗一個巡航路線啦，執行一啲特定嘅任務啦，咁佢就會自動咧就跟翻我哋編排嘅時間啦。同埋巡檢嘅時間咧，就去自動去做執行呢啲任務嘅。咁執行任務之後咧，佢就會自己翻去咧去一個充電站裏邊。咁就自己會充電噶啦。咁整個模式其實係無人值守嘅。咁充電充滿咗之後咧，狗狗亦都可以再運行2至3個鐘。巡檢個過程佢會拍低一啲照片嘅。咁亦都會有好多資訊，譬如氣體嘅濃度啦。咁佢亦都有測試嗰個環境中嘅 temperature 同埋嗰個濕度等等嘅風速都有。咁呢啲所有數據都會翻控制室嗰度嘅。操作員咧係可以幫佢生成一啲巡檢嘅報告嘅。咁就唔需要再用人手去做呢啲 report。嗱，咁今日各位都見到啦，基本嘅巡邏功能咧都可以順利完成嘅。咁其實嚟緊嘅日子咧，咁我哋希望佢咧能夠做到更多嘅嘢啦。咁譬如係將來佢哋可能可以幫到我哋啲同事咧落去一啲危險嘅地方啦，又或者惡劣嘅天氣之下可以巡邏啦，或者係做到更加多嘅嘢，就係譬如可以控制一啲閘機啊，可以開閂啲出入嘅門啊，咁樣亦都可以做到保安方面嘅工作啦。未來個科技可以發展得好大嘅時候咧，咁佢可以幫到濾水廠嘅地方就好多嘅。